姐姐，你講嘢啊！呢個下邊個阿妹，個姨仔，你講下嘢。喂，我家姐佢而家心情都唔乜嘢啦。我知道黃世傑佢哋一屋企人睇唔上我家姐，但係你同我家姐嗰個渣男離咗婚之後先，應該先喺一齊先啱㗎。但係人哋之前未離婚，你哋已經喺埋一齊啦，係咪啊？咁咪係出軌咩？我講咗無數次啦，我唔知道啊。我頭先我已經講過啦。如果你喺度嘅話，你有冇聽到啊？唔該。而家就係佢哋離婚之後1個月，佢個女就出咗事。我唔知佢個女出咗事啊，好沉重啊！呢個我聽到你咁講，我個心都覺得好唔舒服。畢竟我都就嚟有小朋友，我好明。我家姐個手機都有你哋出軌嘅證據嘅。停一停先，我想同你講一句啊，因為妹妹仔，即係既然佢啊，你男朋友都可以，即係佢前妻可以咁樣為佢，都可以咁對佢，以後咧，佢即係你就係佢前妻嘅啦，明唔明啊？厭咗佢一樣會離開你嘅。而家我家姐手機嗰度都有你哋出軌嘅證據。如果佢哋而家唔俾一個交代我哋就舉報佢，等佢喺單位都做唔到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喂，我聽到啊。即係話佢之所以唔見你，係因為關乎呢份工啊，佢唔想離開啊，佢唔離得開啊，因為佢背負嘅東西太多啦。我可以講一句咧，就係姐姐啊，其實咧佢第一個犧牲嘅前妻，犧牲咗佢前妻啦，依家再嚟犧牲嘅就只有係你噶啦，所以第二個犧牲品就係你啦，所以佢而家就直接唔聽你電話，拉黑你，你都仲唔明白？咁我自己都係受害者嚟噶，咁而家我作為受害者，點解你唔及時止損咧？遇到呢啲咁樣嘅渣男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又唔係冇能力生存，你又唔係寄生蟲，你又唔係靠佢。點解唔會舉報？你咪舉報佢咯。如果俾我知道佢係人民公僕嚟，我即刻去舉佢噶。我講俾你知喎。我唔想個細路冇咗爸爸，我唔想佢一出世冇咗爸爸。我屋企係比較傳統。我同你講啊，唔係屋企傳統嘅問題啊。如果我係你，我諗住半邊嘴笑啦，姐姐，你又冇大佬，又冇細佬，生個 BB 跟自己姓，照顧好自己父母，已經係最開心嘅事啦。你冇喺嗰度裝可憐啦。如果你真係愛佢，仲喺佢前妻而家咁痛苦嘅時候逼佢啦，你係咪好自私啊？就掛住你自己幸福，都唔掛住人哋嘅死活咧。而家人哋細路仔都咁樣咯。我扮咩可？我問你，我扮咩可憐啊？而家我嘅情況就係咁樣，係我一開始識佢嘅時候，我唔知佢係而家咁樣嘅情況噶。佢係同我講佢自己係單身噶，佢從來都冇同我講過佢屋企發生嘅咁樣嘅事。一齊之後，佢先話俾我知，佢哋兩個已經冇愛啦。佢前妻佢唔肯，哪怕佢有冇愛都好啦，你都唔應該去踏足人哋頭家。你要為人哋嘅小朋友着想先得噶。除非佢哋兩個真係唔係喺埋一齊啦，咁你咪喺埋一齊咯。但唔係噶嘛。佢話俾我知，佢話佢會盡快。佢話俾你知，你唔使都去調查嘅咩？你咁大個女係咪先？你肯定讀過大學噶啦。當時因為我已經好愛佢，我聽到佢承諾。我知道你已經入魂入腦噶啦，但你而家要清醒啊，妹妹仔！你遇到咁樣嘅渣男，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世界上有無數嘅博士噶。屎嚟啫嘛，到處都有博啦。我講兩句啊，你明？我係台灣省省長，我係第一屆台灣省省長。你而家省佢嘅啫，唔係省長啊！唔係，佢係人哋講，佢話信嘛。咁我依家咪廣東，我係台灣省第一屆省省長。5月1號上任。講就好聽係嘛？乜都冇，乜都唔知係嘛？我家姐嘅手機度都有你哋啲照片啊、聊天記錄，乜嘢都有。而家事情搞到咁大，你就想搞清乜關係都冇係嘛？乜都唔關你事。你係避重就輕，你呢個係重點。當問你嗰時，實質你都知道，你又詐唔知。乜你都話詐唔知，實質咩情況你都好清晰。你電話啊，Sam 哥。所以查實咧，嗰個二咪個姐姐咧，我一上嚟嘅時候問呢句説話咧，你已經即刻就反駁，即刻就懟。其實你心裏邊好清楚嘅，我哋亦都係心如明鏡嘅人嚟嘅，姐姐。所以你唔好同我哋耍呢啲咁樣嘅太極啦，冇咩用。我冇耍太極啊！嗱，我教你一個方法，倘若你真係俾佢嘅，你就同依家依個姐姐下邊嗰個妹妹同佢個大婆就係聯手對付個渣男，咁樣先係正道，先至係啱嘅。但係你唔係，你而家就係一味走去纏住人哋個前妻，
人哋個前妻而家已經係萬念俱灰咁滯啦，俾你再纏一纏，你係咪想逼死人啫？小我知道，賢姐姐啊，我知道而家我成件事。家姐已經喺醫院度瞓住，而家精神錯亂，仲睇咗個男嘅着相，然之係想嗰個我姐夫就出嚟，黃世傑出嚟俾我家姐一個交代，照顧佢情緒，等佢病情穩啲，再處理其他事。咁而家個男人有冇去睇你家姐啊？有啊，呢個顏組啊，賢組啊。嗱，匿名，我啱先有電話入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喺你口中同埋阿姨仔口中講，嗱，你話呢個男人，你認為你好值得你愛咩？呢個係人世間嘅極品，渣男中嘅極品啊！即係佢前妻對佢咁好，供書教，正正供到佢讀研究生，出到嚟仲咁樣對佢前妻，你認為呢啲男人，你生出嚟佢會做一個好爸爸咩？我知道成件事可能係我傷害咗佢家姐。你冇講係你傷，冇講可能，直情係你傷害咗人哋。但係我都係俾佢呃你到咗，今時我今日你就，為咗佢。我勸你就認清方向。咩叫認清方向啊？小賢話的及時止損啦。我唔理佢而家係點樣都好，但係我嘅點解小我一上嚟我話你知我係係台灣省第一屆省長咧？就呢個原因啊！咁嘅男人，你居然仲要生要死去為佢，你傷害咗自己不達，仲要傷害人哋嘅前妻，傷害咗人哋嘅家庭啊！呢啲男人唔值得你去愛啊！你話要愛係侮辱嘅愛字啊！即係咁清晰，人哋即係話公仔，我哋畫七腸啊！你仲唔明白？你仲要一頭中埋落去。我為咗佢，我同屋企人而家搞到好僵，而且我而家有咗小朋友，咁我可以點？我冇辦法啊！我唔想到時分期定埋所有嘢，所有人都知道晒啊！佢突然之間消失，你叫我點算啊？你咁樣嘅條件，嗱，第一，你今時今日嘅後果，你自己負咗好大嘅責任。你唔係人哋撳住你個頭去飲水嘅，明唔明白？你都喺未清晰嘅情況下就中個頭落去，你自己咪蠢。當你知道呢件事情嘅真相嘅時候，你又唔甘心，你就去諗盡千方百計去逼人哋，逼大婆，你係錯在其二。其三，你見清咗呢個男人嘅真面目，係咪？而家咁嘅你情況，見清呢個男人嘅真面目，仲要不細路仔又咁狡辯樣，我家姐又精神錯亂，係嘛？咁我點樣去騷擾？係你家姐都同意咗同我去溝通㗎，但我冇諗到係你上咗嚟啊！我而家又有咗，咁我可以點？你叫我點啊？人哋我屋企人係有心計嘅人。嘅情況，咁我家姐而家咁嘅情況，你叫佢點樣同你嘅嘢？傾呢個問題咩？人哋都唔見得半條命啊！你摸我自己嘅良心先，你摸自己嘅良心過唔過意得佢？人哋喺醫院啊，人哋失去咗乜嘢？你知唔知道啊？你讀過書㗎？佢家姐喺醫院，唔係我逼佢成，我唔係我逼㗎，係咪？唔係我搞有心計嘅女人，而家我今日嚟傾啦，你造上班啦，成嘅姐就咁啦。姐，你百人雖我雖不殺百人啊，但係百人係為你而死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你橫撐一腳，佢家姐唔會導致同嗰個渣男離婚。同個渣男離咗婚之後，又因為個女咁樣會出事㗎。你唔好諗住話唔關你事啊，其實始作俑者係你啊，姐姐，你自己有冇諗過啊？咁但係唔係我想咁樣㗎。唔係你想，但係你造成，呢個係無可厚非嘅，因為你嘅橫差一腳，導致到人哋婚姻破裂，呢個係你造成嘅。因為你已經你諗清楚啊！其實阿姐姐仔啊，其實你諗清楚啊！呢件事我覺得你咁優秀，而且咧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愛唔愛呢個男人嘅？你愛呢個男人嘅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佢俾人舉報嘅，佢到時候一無所有嘅，佢仲有啲乜嘢啊？呢個男人第日會千夫所指，遺臭萬年。你想唔想陪佢係咁樣過一世啊？絕對嘅。咁而家我都有咗，咁點算？我可以點算？呢個問題你自己考慮，你可以自立養大佢。等阿渣男每個月俾1000好，幾多都好。我覺得你好矛盾體嚟嘅喎，你又唔係揾唔到食，你又唔係冇讀過書，但係點解你啲行為、你啲思想仲可以咁幼稚嘅咧？嗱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都曾經想過行呢條路啊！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我揞住半邊水笑啦。啊，有個咁好嘅基因，呢個男人起碼都係讀到碩士嘅。
或者博士嘅，有咁好嘅基因，攞個種翻去自己養，跟自己老豆老母姓。如果係我，笑死我啦，仲話點算？你又唔係養唔起，你有萬一個 W 一個月養唔起咩？可以唔係要靠呢個男人食飯啩？我唔相信咯。我唔係靠佢食飯，但係而家所有嘢都俾親戚朋友全部都知道我哋要結婚，所有人都知道我阿爸阿媽同我為咗佢同我爸阿媽。親戚朋友知唔知道呢個男人嘅品性？啊？你親戚朋友知唔知道呢個男人嘅品性係點？當你父母知道呢個男人嘅品性係咁樣嘅話，我相信你父母情願你養，即係話你單身咁嘅男人，佢絕對唔會俾你嫁俾佢。點解你咁難失嘅？我唔係生聲，我都唔想同你講咁多啊，姐姐。轉個身，華麗轉身走吧啦！呢個男人唔值得你付託終身。一步錯，步步錯。你咁優秀，真係嘅，姐姐浪費咗你嘅人生啊！我哋嘅建議咧，就建議你三思而後行啦。如果你咁優秀嘅，盞整到自己咧墮入咗無盡嘅深淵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呢輩子咧，佢都過唔到去嘅，因為佢有個雙胞胎嘅小朋友唔喺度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啊，但係我咁樣，我可唔可以咁樣啊？我想揾下佢哋，我想同佢哋溝通下究竟發生咗乜嘢事，因為我真係唔知佢屋企而家係咁嘅情況啊！如果真係咁樣嘅話，我希望可以同佢哋溝通咗先。你冇去騷，我今晚再聯你冇騷擾人絡得唔得哋大婆啊！唔係啊，你騷擾佢咧，佢會崩潰嘅。我覺得如果呢段時間，大婆，你要揾個渣男，你冇去騷擾人哋嘅大婆啊！係啊，真係嘅。如果你有人性嘅話，你冇去騷擾人哋嘅大婆，你要揾個渣男。我揾唔到，我而家揾唔到佢。你揾唔到都係你哋嘅事，與人哋無關，你明唔明白啫？你哋之間嘅事與人哋無關係㗎，你揾人做咩？我只可以同我細妹同佢細妹傾。你個良心過唔過意去啊？你直接去單位揾佢係啦。我而家揾佢細妹。如果呢個男人愛你，點會避而不見？我就咁簡單話你知。明知你有咁嘅已經有咗 BB， 點解避而不見？叔叔你唔好咁激動。諗清楚啊！叔叔你唔好咁激動。我講嘢係咁大聲。如果你有聽過呢個節目嘅，個個都知道，我今日算好溫柔嘅，冇懟過你，冇鬧過你啊！如果你聽過我早就省到你一面屁啊！我知道你亦都係為我好，所以你先會講咁多嘢。但係我想話俾你知係，你冇咁激動。我而家去揾佢我問清楚究竟我唔需要激動，你嘅生與死同我一毫子關係都冇。我講說話係咁樣嘅個語氣。好嘅，但我只係話你知，你唔好去騷擾人哋嘅大婆。我冇諗住去兩個之間佢前妻，我淨係去揾佢嘅細妹。所以小月姐姐麻煩你幫我傾咗之後，我今晚再嚟，你可唔可以我去解決咗佢嘅問題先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今晚8點50分連上嚟啊！但係我建議你咧，你唔好揾人哋個家姐喎。如果你揾人哋嘅家姐嘅話咧，直播間好多人鬧你喎，妹妹。係啊。我明，我唔介意人哋鬧我，我淨係想解釋搞清楚呢件事。咁你就揾個渣男，唔好揾人哋嘅家，你唔好揾人哋啦，人哋好崩潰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揾佢家姐，我揾翻佢細妹，我要問清楚佢細妹究竟發生咩事。如果可以，我揾埋，我揾埋好唔好？你靜落嚟聽我講幾個好唔好？第一，你兩個人，你同個渣男嘅所有事情係同人哋兩姊妹冇半毫子關係嘅，咁咪死咗落去啦。佢走咗落去，佢好緊張，好急啊！急到冇用㗎，你關人兩姊妹咩事？我估計佢今晚都會連上嚟。